好，而家介紹翻呢款 AI 呢不鏽鋼 keypad 嘅入卡同埋入密碼方法嘅。入 program mode 啦先，咁就升6個9，6個9係主碼嚟嘅。呢一步如果做唔到呢，就唔好繼續試啦，因為入唔到 program mode係加唔到密碼同埋卡嘅。咁就 function code 係1，跟住拍卡，跟住井。跟住升出翻去 standby 狀態，咁而家試卡開唔開到？開到嘅話咧，佢轉綠燈，高住2秒鐘左右啦，咁啊會放翻 standby mode。好，而家入密碼，咁啊升1 2 3 4 5 6，6個9井，又係入 program mode 啦。入完之後就係function code 係1嘅。咁 user ID 咧就係99啦，我而家入0099，跟住就井，咁密碼係3690井，搞掂之後出翻嘅就係撳升。咁如果而家我想開門嘅就係3690井，跳咗燈嘅 hold 住2秒鐘都會放。如果撳錯唔啱嘅話咧，佢就會嘟嘟嘟嘅。咁如果啱嘅話咧，佢就會一聲嘅啫，兼且會聽到 relay 跳。好，咁而家就取消翻個密碼嘅話，就撳升6個9，入咗 program mode 之後，亦都係撳2嘅。入完之後取消翻個 user 編號就係0099啊嘛，所以撳0099去井，搞完之後就升出翻去。出完之後我試試啊，頭先個密碼係開到嘅3690，而家咧開唔到啦，咁就取消咗啦。